好，跟住就到呢一樣嘢啦。呢樣嘢係咩嚟嘅呢？首先逐樣介紹先。咁首先呢一個就係叫做課程報名表。咁呢一張課程報名表呢，每一張只可以報一個課程，每一張只可以報一個課程，每一張只可以報一個課程。重要嘅嘢又講3遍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啊又同大家今日睇睇我哋個課程報名表係點樣填啦。咁首先再講多次先啦，我哋係持續進修中心啊，C 字頭嘅 Y 字頭嘅係嗱，都係揾我哋嘅。好啦，咁就填翻個課程編號。我邊度揾啊？呢啲咩嚟㗎？點啊？咁我哋咧其實上網咧，或者我哋嗰本簡介咧，或者我哋你新上到嚟，然之後我哋嗰度個壁報咧都有嘅，咁就係寫咗係小組編號，咁呢度一紮喺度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例如有個 CNC 61467咁樣，呢個就係一個嗰個班嗰個嘅編號嚟啦，係啦。或者小組啦嚇，小組嘅編號，然之後跟住小組嘅名稱，跟住然之後上堂時間呢啲就會寫咗喺度。網上面嗰度同埋我哋嗰本簡介都有。咁你呢度記得一定要填好啦。老實講，因為好多人嚟報名嘅，我哋同事基本上呢，真係淨係睇住個表去盡快做到嘅。若果你填呢度嘅時候未必填得好咧，棘住咗呢，會令到後邊嘅人潮會比較多。所以我哋有位同事會比較着緊呢一部分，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即係幫幫手啦咁嘅情況。咁所以知道嗰個最緊要知道個編號，最主要知道個編號寫咗喺呢度。跟住然之後都唔好即係唔記得啦，咁要寫翻呢一個嗰個嘅課程名稱啦，課程名稱即係呢啲啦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唔係頭先我指嗰啲呢個叫幼童 K-pop C 咁樣呢度寫翻。咁跟住好啦，就寫翻自己資料啦，例如中文姓名會員編號會員編號要知道。咁例如你會員證你攞到啦，或者頭先係啦，之前介紹過嘅呢度。你收到嗰張嘅，你填完之後，填完呢個之後，你交咗29蚊之後，其實就會有一個嘅呢個會員編號俾咗你，咁你就可以攞住呢個會員編號嚟寫咗喺呢度。如果你13歲以下嘅，咁咪 C 咯；如果你係14歲以上嘅，咪 Y 咯。咁跟住然後就寫翻你嗰個嘅 number， 然之後寫你個英文名、年齡，跟住然後性別、聯絡電話都真係好重要啊！因為我哋發臨時通告嘅時候就會用呢一個 send 俾你嗰個 WhatsApp 嘅。若果有更改，記得揾翻我哋同事，我哋幫你更新翻呢一個嘅資料，因為我哋都想同大家有緊密嘅聯繫。咁跟住簽名啦，咁跟住其他啲就係我哋職員填寫咁嗰啲位置嚟啦。嗱，呢個就填 C 啦，即係13歲以下嘅。咁跟住呢度 OK 啦，呢個就係14歲以上嘅YAB61789，大家都虛構嘅啫呢啲虛構嘅啫。我哋呢兩個都係虛構嘅啫，我哋同事都係照模擬咁樣寫出嚟，咁照寫翻啦。呢個成人呢 Y 呢個 number 啦，年齡咁跟住呢度要照寫咁樣填翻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呢度呢仲有少少嘢想同大家介紹下嘅。應該都係我哋大會堂嘅特色嚟啦。我哋有一樣嘢叫做舊生優先報名日。講多次，舊生優先報名日，舊生優先報名日。咁係咩嚟嘅呢？咁我哋喺一個季度嘅時候，例如呢個咁樣啦，我哋呢一個將會喺4月到6月嘅時候開課，4月開課，然後開到6月左右啦。咁我哋其實呢，有好多班呢，就係 keep 住一路都開嘅。例如書法班啊、國畫太極拳氣功嗰啲好多都係一路開緊嘅。咁所以好多朋友仔同我哋都好熟嘅朋友仔，咁呢個時候呢，佢又好擔心自己未必可以報到喎。其實呢段時間就特登留翻俾佢哋嘅。咁你見到個日子啦，就同公開報名嗰個日子呢，其實就早咗成2個禮拜左右嘅，所以你哋係有充分嘅時間，舊同學有充分嘅時間去報名嘅，所以唔使擔心嘅。咁但係你話，喂，我唔記得咗，我又去咁我真係控制唔到喎。咁呢個真係冇辦法啦。咁真係，但係可以呢度成2個禮拜啊，咁你都可以安排一下，睇下點樣安排一啲人手過嚟呢度幫你報名先啦，咁樣嘅情況係啦。所以若果係
之前係4月到6月嗰個報名嘅時份呢，咁我哋大概就會 set 咗喺2月中嗰陣呢，中尾嗰陣呢，係啦，咁就會有一個舊生優先嘅情況，等大家都報咗名。咁同埋呢個亦都保障大家嘅，咁有啲舊生喺度，咁確保個班開得成，因為我哋都自負盈虧噶嘛。咁若果即係個人數太少，咁老師同我哋都未必會即係開嗰個班咁嘅情況。好啦，舊生優先報名完畢啦，隔咗一陣之後呢，咁就會有一個公開報名日嘅。咁呢個頭先見到啦，2月3號到2月23號之後，跟住呢公開報名嘅時候呢，咁就係舊生優先報名完之後呢，3月2號呢，咁就會接受所有其他公開嘅報名嚟㗎啦。咁你又問我，喂，咩叫舊生先？嗱，呢個問題好過癮嘅，拗咗好耐嘅，咩叫舊生先？拔萃嗰啲係嘛？讀完之後我就係舊生嚟㗎啦，我一世都係咁樣嗰啲，唔係呢個情況嚟嘅，唔係呢個情況嚟嘅。我哋只有上個月參加同一個班，假設例如呢個書法班 A。YBC 110，你係要上個季度1至3月都有參加過嘅先算。你話唔係，我啱啱隔咗個嘅，我2025年10月到12月我參加過，然之後1至3月我去咗英國嗰度同啲親戚拜年，跟住我先返。哎呀，咁呢個就棘住咗啦，就唔係嗰個連續啦，咁所以嗰個舊生優先呢，入邊嗰度就冇你嘅名嚟㗎啦，咁就要落翻去呢一個公開報名日嘅時候先至可以報翻啦。咁你有時就問我，喂，咁舊生報晒啦，咁跟住然後新生點算啊？嗱，新生嘅時候，若果我哋都會有一個留表嘅政策嚟嘅，咁若果你真係想讀嗰班嘅，你留定個表。若果我哋儲夠人嘅話，大概可能儲夠咗7、8個啊，都符合開班嘅情況呢。咁我哋就會打電話俾你啦。喂，你哋都儲夠人咯，都有興趣開呢個班係咪啊？咁我哋就會約你出嚟啊，不如我哋而家諗住開一個班啊，咁樣你哋都夠人啦，咁有冇興趣？咁跟住之後 OK， 大家都冇問題。咁然之後開咧，咁先至會有一個新增嘅班咁嘅情況。咁同埋都要睇我哋嘅場地啦，夠唔夠啦。所以開一個新班其實未必咁容易嘅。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元朗大會堂慈幼中心基金培訓中心啦。咁就可以希望可以服務到更多嘅街坊受眾咁嘅情況嚟嘅。